整呢個滾水，係棉花滾水，好似棉花咁樣，但係近唔到泡嘅，但係可以起泡，快啲。但係黏係冇聲嘅，完全冇聲，仲可以做放氣蛋咯。唔知有啲少聲。我而家開始做啦。首先要搞啲黏土啦。我呢次整一個綠色，我唔捨得用太多，所以我會整少少，留少少可以黏土。之後咧搞啲茶手嘅嘢。大家就要除一下。我哋咧要加啲茶手嘅嘢，就咁下面同佢搓。呢個真係茶手嘅嘢，冇呃你哋，唔係嗰啲膠水乜嘢，真㗎。之後呢個時候會有啲黐嘅啦，有啲黐係正常嘅。好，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同佢加啲水，少量多次同佢加，唔係就變成好似呢個咁樣啊，好脆。其實係拉好好啊，唔係就真係咁樣噶啦，因為我係從呢度要用力啲之後咧，佢先好脆。之後啊，如果你真係加咗好多水嘅就好噶啦。要加多啲水，好似加到呢個狀況咁。少量多次同佢加。好似我咁樣嘅，你睇下。如果好似跌色嘅咧，就係正常嘅；唔係跌色嘅咧，就個黏土有問題咯。睇下點？等一陣，我仲要攞 iPad 添，等一陣。搞啦，仲有好多嗰啲塊。好似嗰啲酸奶咁，哇！就加啲洗衣液啊！其實呢個唔係洗衣液嘅，成形液咯。其實用洗衣液都得㗎，呢個其實都係洗衣液㗎。
之後小兩好似加啲洗衣，哦，加得太多啦。之後一搞就成型㗎啦。搞咗好多洗衣喺嗰度喎，啲水。洗衣個成型量好強好強，千祈唔好加多，唔係一加就整得好脆好脆㗎啦。唔夠再加啲洗衣液，唔夠厚嘅就加啲洗衣液就 OK 嘅啦。嗱，你睇下咯，成型咗㗎啦，但係仲有啲黐。再加啲洗衣，全部加晒入嗰啲㗎。得呢個成功咋？呢個無硼砂無膠水嘅鬼有水就成型啦！真係冇加嗰啲膠水成型水，冇洗衣可以用洗衣粉水代替。洗衣粉水成型量都好強好強好強，加1滴就成型㗎啦，唔夠加2滴，唔夠加3滴就 OK 㗎啦，真㗎好強好強。我呢個加少少都成咗型啦。等一陣，呢個成型咗，咁好睇嘅黏土，我俾你哋聽下聲。我俾你聽下嗰個炸耳聲，炸耳。咁樣。之後放1分鐘就變成我呢啲啦。棉花泥，我而家呢啲仲係普通嘅鬼口水，溝埋一齊睇下。今日嘅視頻到呢度，喜歡我嘅視頻俾我，拜拜。